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里安夢遊仙境。我係將軍，我係一個嚟自澳門嘅業餘占卜師。歡迎大家去關注我嘅頻道同 follow 我嘅 IG。話說呢，咁我喺呢排呢嘅工作表現呢都唔係咁理想，總係有好多甩甩漏漏咁樣。都做咗一段時間啦，都仲係咁樣呢，就真係好似渣渣地咁樣。總括而言呢，就係粗心大意啦。咁粗心大意呢個係個原因嚟嘅，影響到我個工作表現。咁粗心大意呢一個原因嘅起因係乜呢？趁住今日放假啦，咁我就終於有時間咧去find out呢件事啦。咁我就用咗我嘅靈擺啦，咁去透過呢個靈性上面嘅層面咧去揾答案。咁我嘅答案咧就係有幾方面嘅。咁其中一個方面咧就係一個情感上邊嘅干擾啦。咁呢個情感咧就係可能太過去諗人哋嘅感受或者着重感受方面啦。就係諗我咁樣做咧，又可能會幫到人啊，或者咁樣做咧可能會影響到人啊，又或者唔想影響到人啊。呢啲咁樣嘅嘢咧，就係成日諗人哋驚影響到人啊，或者點點點點咁，反而就係一種干擾嘅。另外咧就係靜態，即係心靜嘅干擾啦。咁成日好想靜落嚟又靜唔到啦。咁有種能量上面嘅阻礙，所以咧變咗有時咧明明好靜、好認真、好即係一步一步咁去做咧，都總係棘住嘅。冇辦法去集中得到，個人總係好似好浮咁樣。咁另外咧就係身體方面啦。咁又因為我成日都可能覺得好凍啊，咁咧就呢個體感都係會影響到自己嘅狀態啦。因為有時即係譬如話好熱啊，熱到個人冇晒心情啊，咁乜都唔想做啊，咁有時都會有咁嘅情況。咁好多人都會咁啦。凍咧其實都係一樣嘅。咁有時好凍咧，都係會影響到個自身嘅狀態嘅。咁可能呢啲咁樣嘅嘢啦，就影響到我難集中到精神，所以就造成咗粗心大意呢一個現象啦。希望透過呢一個靈性上邊嘅拆解咧，揾到一啲嘅原因去解釋點解自己做嘢會粗心大意啦。希望嚟緊嘅日子可以有一個改善啦。就係咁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先，下一次我哋再傾，拜拜。